各位老友大家好，今日個朋友問我點樣處理鮑魚，今日我就分享下我點樣處理鮑魚啦。如果你有好嘅方法，喺留言區分享下啦。我哋開始啦。好，清洗開始，我哋會開盆水啦，拎起隻鮑魚，用一個舊嘅牙刷去刷佢個邊。你睇下嗱，佢個邊由黑色會刷成白色嘅，我哋再清一清洗佢，睇清楚啲係嘛？兩邊都要嘅，最緊要刷佢個嘴，同埋佢個面頭嘅。咁慢慢佢就會乾淨咗，我哋再揾水沖一沖佢，睇下乾唔乾淨。係啦，慢慢俾心機，慢慢刷 OK 㗎。我哋第二隻再試啦，你睇下隻幾黑。四邊都要刷一刷佢，唔使太用力嘅。好，刷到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個步驟就應該係將佢個鮑魚起肉啦。起肉咧就好簡單嘅，拎起隻鮑魚，一邊圓啲，一邊尖啲，個嘴嗰邊咧就向自己，然後用把刀仔或者水果刀攝入去側邊，慢慢界佢出嚟，小心手，係啦，慢慢割。差唔多咧，你就會鬆嘅，跟住拎起佢咧，其實可以再將佢殼同埋嚿肉分開，係啦，中間有個膜連住嘅，佢連住嗰位咧，呢個就係嗰個鮑魚個嘴，個嘴我哋唔要嘅，係啦，我哋洗乾淨佢啦，係啦，第一隻呢個係殼同埋個肝，我哋示範第二隻啦，係啦，嘴向住自己。我都慢慢攝入去側邊，好，我朋友仔咧就想將佢起成鮑魚片嘅，咁我哋而家試下用第一個方法去起啦。將個鮑魚個面就向住個砧板篤篤，好似個元寶咁咧向上，我哋慢慢一片一片咁片落去，小心手。個刀鋒咧一定要過咗自己嘅手指，慢慢片，係啦。撳實隻鮑魚，好，咁就切咗第一隻啦。我哋再試第二隻啦。片嘅時候斜斜地把刀，係唔使驚嘅。
我哋而家有第二個方法嘅，呢個方法咧就再簡單啲嘅。睇下把刀嗱，斜斜地唔想手都得嘅，喺個面頭鋸都可以。係多次喺個頂度鋸就得㗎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個鮑魚嘴向你嘅左邊，咁咧嗰片鮑魚咧就會冇咁大塊嘅，但係就呢種方法咧就容易啲片到個鮑魚嘅。係啦，擺喺上邊斜斜地，擺喺上邊斜斜地，係啦。我哋試多一隻，斜斜地，隻手撳實嗰個鮑魚喺個砧板度，把刀向住個砧板慢慢鋸，咁就可以片得到啦。好，我哋做埋最後一隻，斜斜地係啦。好，我哋片晒啦。好，下一個步驟咧就係清洗鮑魚啦。鮑魚就好簡單嘅，我哋通常用幾殼生粉撈勻啲鮑魚，咁佢就會索咗嗰啲污糟嘢啦、黏液啦，同埋啲污垢嘅。蠔都係咁樣嘅，我哋就揦係啦，捽佢，咁你就會 feel 到咧，就佢啲黏液出嚟，捽到咁上下，我哋去沖水，可以過幾次都得嘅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，我哋傾乾水，咁就準備好晒㗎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希望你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啦。拜拜。